咁啊醫生都好用力咁幫我撬咗嗰隻牙出嚟啊！喺香港做嗰隻真係唔好啊，唔得啊！我咧係陳蘭卿，咁啊今年咧就77歲。平時啊中意做下太極啊，做下運動啊，買餸煮飯啊，飲茶啊咁樣咯。我之前咧喺香港咧做過一啲即係洗下牙啊，做過假牙啊咁樣嘅。咁啊之後咧做咗假牙之後咧都唔舒服啊，即係成日都戴落去咧就即係唔啱位啊可能。咁咧就唔即係吸落去嗰陣時咧就唔舒服，咬嘢又咬得唔好，咬唔到啊，咬唔爛啲嘢啊。咁啊有一次好機緣巧合咧，咁就跟一個旅行團咧嚟到呢度，咁啊睇下佢哋參觀下佢哋呢度嗰個設計啊，嗰啲咩嘢啊又好先進喎。咁又好有信心咁樣啊！希望上嚟做一次啊，睇下係咪好好咧咁樣啦。因為我喺香港做嗰隻真係唔好啊，唔得啊！因為我曾經喺香港咧做過呢個補牙啦，補牙嗰陣時可能佢有空隙咧，咁嗰度入咗菌啊，可能醫生話。唔得噶啦，你一定要拆咗佢噶啦，除咗佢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會影響周圍嗰啲牙咧，都會發炎噶。咁講，咁啊醫生都好用力咁幫我撬咗嗰隻牙出嚟啊！所以我上嚟睇過呢度，哇呢度又好似好先進喎。咁咪的起心肝上嚟做下啦，咁樣咯。醫生同我做咧好快，即係手勢好熟練啊，好快啊，就同我搞掂咗啦。我都即係佢咩聯針啊，什麼咩我都冇乜感覺喎，即係又唔痛喎，又唔辛苦喎，咁啦，總之好快，咁啊唔使我又除又拆又除又拆咁樣啦。吸嗰啲假牙落去咧，咁你食完嘢又要攞翻出嚟洗喎，又要啷口喎，咁又幾煩啊！咁啊今次咧咁啊中咗牙咧，咁就希望即係唔使做呢啲咁繁複嘅嘢啦。唔緊張喎又，因為佢冇痛嘅感覺啊！咁啊醫生啊，你放鬆得噶啦，你唔使緊張，放鬆就得噶啦，記得係放鬆。唔使緊張嘅。我識嘅咧就係當然係帶我嚟旅遊嗰個泳兒啦、二玲啦、你啦都好好啊。咁樣醫生啊咁都好好嘛。醫生同護士都非常之仁慈嘅，有愛心嘅。咁啊，同埋咧，嗰啲工作人員咧，個個都好仁慈嘅，好嘅，好有耐性嘅。我已經發咗好多嗰啲信息俾我啲朋友啊，德貝美呢個牙科咧係好正嘅。